全隊嘅獎項先。首先我哋係滿菜先啊！唔好問我點解，有特別安排啊！滿菜，搞笑，滿菜嘅年糕係。而家係頒發碗菜啊！你坐知行前邊。恭喜晒 Elite， 咁繼續係頒發碗菜啊嘅獎項。係大魚腩 B 隊啊！奪得嘅應該係碗菜嘅冠軍啊！碗菜嘅亞軍啊，啱啱嗰個碗菜其實係佢哋得冠亞軍㗎，碗菜應該賽會係需要調整啊。碗菜咩佢？翻咗佢係先啊！佢係杯碗碟啊！杯啊！因為我依班老師我唔係應該頒發碟菜先㗎，因為佢係分杯碗碟啊。咁啊 ，Elite Monster 係奪得碗菜嘅季軍啊、亞軍啊。咁啊，順序就有少少調轉咗啊，應該係先從碟菜開始頒發會較為合適啊。咁呢個係一個中間嘅組別啊。由 Elite Monster 係奪得碗菜嘅亞軍啊！好腰靚隻魚，身仔深下肚腩。咁啊，恭喜 Leo 啊，奪得呢個賽事碗菜嘅冠軍啊！
黃子豪就奪得佢哋我得個個人獎項啊，黃子豪。而家調翻轉啦，翻碟賽啊！咁啊應該得亞軍喎，碟賽。好，恭喜晒輝霆啊！輝霆嘅進階隊就獲得碟賽嘅賽會又講係殿軍啊，其實應該係亞軍，我相信，因為我哋得12支球隊參加呢個杯賽啊。放地下，哦，12支球隊冇錯，咁啊真係佢哋係第4啊，碟賽嘅殿軍啊！好，呢個俾你，我揸嘅。好，望住呢度。咁啊，恭喜晒輝霆進階隊啊！碟賽嘅季軍，小龍女啊！仲玩水中，那我幾多錢？哦，都得。恭喜晒小龍女啊！好到，哇，好緊張啊頭先係嘛？亞軍係你哋啊Jim 就奪得碟賽嘅亞軍啊！恭喜晒 Jim！ 碟賽嘅冠軍係Little Dragon。仲有多個獎班。可唔可以俾我？陣間先，尊重咗個賽會影晒。仲有1個獎班好似仲有獎啊！我唔知啊，我都要問人。
最尾會頒發係杯賽嘅冠亞季典啊。杯賽係杯賽，杯賽嘅殿軍跟住係惠州小學。惠州小學，俾啲掌聲，惠州小學。杯賽嘅殿軍啊，亦都係獲得成個賽事嘅第4名啊！阿柏豪媽，先上去，上去，你上去。佢留低神射手係恭喜晒惠州小學！咁即將出場嘅就將會係我哋杯賽嘅季軍，將會係輝霆 FC 啊！好，恭喜晒輝霆啊！好，幾隻，望住咯A B C D OK，thank you。好，跟住到，唔知好緊張啊！全場觀眾一齊睇住，點頭大戰，分出勝負。杯賽亞軍。大魚腩尾隊啊！劉希宇，嗱，恭喜晒大魚腩尾隊啊！咁啊，今次賽事嘅冠軍將會係小馬。
恭喜晒小馬隊啊！好，我哋一齊俾啲掌聲，小馬隊，其實佢係反應好快，即係夠波，係流即係就我哋。你睇信。嗱，恭喜晒冠軍小馬隊啊！睇高我杯啊！1、2、好，集且留步，好快！我哋除咗團隊獎項，我哋亦都參加過嘅球隊都知道啦，我哋仲有啲個人獎項嘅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首先就翻咗每一隊，我哋都會由教練評選，有一位最佳球員。會唔會俾人翻好嘅Anson 應該呢個都好嗰個 Anson。季軍嗰場就3球但係冇啦。組嘅4隊嘅 MVP， 咁由 Crystal 幫我嗌出球員嘅名稱出嚟。比賽嘅4位最佳球員分別有輝平鎮街隊嘅C朗。而家頒發嘅係所有球隊嘅一個 MVP 啊！一陣先。黐靚啊！18號。呢4位球員就奪得比賽嘅4個 MVP 啊！好，多謝晒。本賽嘅4隊嘅頭先第1隊 Leo 嘅球員已經攞咗啦，咁跟住就係剩低3隊嘅球隊，佢哋嘅最佳球員係咩啊？喂，姓問啊，係咪開？我哋問佢啊！我覺得話咁都要鼓勵俾佢攞志榮。仲少一個嘅，冇㗎，仲有一個啊，都3個啊！走咗嘛？呢號嘛？阿邊個？黃子豪啊！點解提早？佢趕時要走。我哋下場我哋有場波踢咧。呢號成隊波走咗啦。唔係啩？教練話係呀係呀啦。謝志德。
見過3分頭嘅小馬。我幫你影相。你幫我影啦，唔該。好，望住先望。哇，有一粒波。考換翻個牌翻。粒波同埋一粒。記住你啊，你第一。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我記咗啦。OK， 個人獎項係未頒完㗎，我哋仲有收到大家嘅我哋加設一個金手套嘅獎項。喺4場比賽入邊，表現出色、失球比較少嘅，咁我哋都會鼓勵下佢哋，我哋會頒個金手套。B.G. 有啊。Jim 嘅守護員， Jim 啊 ，Jim 去咗邊啦？喂 Jim， 金手套啊！金手套啊！俾啲獎，好，俾啲掌聲佢，俾啲掌聲。仲有神射手會。諗住偷雞唔標準。另外一個金手，呢個咪金手套啊？金手套係 Jim， 仲有大魚腩啊嘅龍門，仲有一位。我失兩球。後兩場，你嗰兩場唔知，我覺得係總數。我哋俾啲掌聲。原來啊，代表小馬隊都攞咗金手套啊！組別都係點賽嘅神射手入咗幾多球啊？佢入咗5球。5球多我爭17號。17號。Sophia 決賽嘅神射手。喂，俾多啲掌聲得唔得？女孩子好啊！杯賽嘅，我哋去到杯賽咧，竟然有2位神射手喎。咁呢個獎咧搣唔開㗎，唔知點算啦。整多個啊！解決啦嚇。點樣啊？整多個。睇開佢，係嘛？好，我一陣間會同2位球員商量下，我哋點樣搣爛個杯，好唔好 ？OK。好，佢哋入咗幾多球？佢哋都係入咗9球。DG 同謝子博啊，都係最佳射手啊！你哋自己搞掂佢啦都係入咗9球啊！開一半佢先，我哋咁得意咯，你家長。嗰個袋啦，搞掂佢啦。
講到要錢就難揾咗啦，我唔知喎。嗱，幫我2嚿半，我都要錢，其他大家識嘅。咁啊，賽會決定包剪揼啊，包剪揼決勝負，睇下邊個攞到呢個獎杯啊！包剪揼，我哋會補翻一個俾另外一位嘅神射手嘅。好啦，咁大家仲話2嚿就俾我2嚿。咁啊，賽事正式結束啊！係嘛，要影一個大合照啊！坐低晒，坐低晒。好，坐低啊，坐低晒。阿妹氹過你哋嘅左手邊啊，小龍女阿妹去左手邊，你嘅左手邊，係啦，啱啦，向過去，啱啦，貼住黃色衫嘅好，望住大會鏡頭。好，望住2位姐姐，我哋1、3、2、3，好，綠色衫嘅過晒嚟。好啦，呢次賽事就正式全部結束，咁我哋下次賽事再追蹤輝霆嘅比賽，拜拜。